同埋有陣時可能攰啲，我又想戴個眼鏡嚟遮遮，咪可以偷懶唔使化妝啊。精神啲。係啦，有啲時候就係戴好似呢啲咁樣嘅透明嘅鏡片，但我都好中意咧戴太陽眼鏡嘅，咁就可以好似型格啲咁樣啦。咁而今日戴嘅呢一副咧，佢除咗係我好中意嘅一個設計，就係一啲好幼框啊、好簡單嘅線條之外咧，其實佢仲有好好嘅功能，佢就可以聽歌㗎。即係我戴住我咁樣已經可以聽歌，咁就實在太適合我啦，因為我真係無時無刻去到邊度咧，我都好中意聽住歌。咁我戴住眼鏡我就唔使擔心再要戴個耳機。今日咧其實咧，阿 Jace 哥同大家簡單已經介紹咗，一陣間大家都要喺我哋新店度去睇一睇。呢一副眼鏡咧都係由 Oakley 同 Huawei 咧去攜手去合作嘅，咁所以咧除咗而家戴住咧可以去聽歌啦、睇片之外咧，仲有咩咧？無論係室內抑或室外咧，都可以照顧去周到嘅。